而家準備擠定啲藥水出嚟，拉高隻耳仔，盡量拉高啲，係啦，唔好放手，要厚少少。佢耳殼出邊咧都有啲皮膚問題，厚少少嘅意思咧就係想搽勻佢隻耳仔。佢會揈嘅，返到屋企咧就落個燈罩，唔好畀佢搞傷個耳仔。早晚要滴喎，佢左耳嚴重啲嘅。OK， 到右耳啦，右耳好啲嘅，不過我都會照落。右耳咧就冇咁多啦。OK。好乖，Copa。OK， 盡量 hold 住佢。呢段時間咧，佢好想揈嘅，咁輕惡高個頭啦，等啲耳藥就流到個耳道嘅患處啦。OK，Copa 乖。OK。